今日想同大家講下我呢隻 SKX013一個換 crown and stem 嘅過程嘅。咁大家都見到啦，呢隻 SKX013咧，而家就上咗一條 NATO strap， 咁就其實咧都仲有幾個 modification 做咗嘅。咁第一樣嘢就係佢其實而家係藍寶石面啦。咁如果大家睇真啲嗰個反射咧，其實睇到佢其實做咗呢個 anti-reflective coating 嘅。咁同埋咧，其實佢係換咗呢個 NH36嘅 movement 啦。咁正常原裝嘅 7S26 咧係唔能夠手動上鏈嘅，亦都冇停秒功能。我而家示範一下呢個手動上鏈嘅功能啦。咁首先我哋擰開咗個把的先。咁而家見到個 crown 咧就已經 unscrew 咗啦。咁可以聽到佢上鏈個聲嘅。咁另外再掹去校時間嗰個位置啦。亦都見到佢有停秒嘅。咁點解我要換呢個 crown 咧？就我都覺得依家其實你都可能頭先都見到啦，其實去校時間嗰位嘅時候，嗰個 crown 都幾緊嘅。咁同埋咧，手動上鏈嘅時候其實都唔算太順。咁所以咧，我而家就試下換一個 crown 啦。咁我就上網買嘅呢個 crown 同埋 stem 嘅套件。咁試下換一換佢，睇下會唔會好啲啦。咁你要準備幾樣工具啦。首先我自己覺得都幾緊要嘅，就係手套啦，因為都會整到隻錶好油，咁唔係幾好啦。同埋當然你要一個開 case back 嘅工具啦。咁同埋咧，個 movement 裏邊其實係需要撳一個掣去掹個 crown 同 stem 出嚟嘅。咁我自己就有一支spring bar tool 啦。咁佢有一邊咧就係尖嘅，就可以篤嗰個掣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打手套先。好啦，咁我而家打手套啦。咁首先當然要掹嗰條錶帶落嚟先啦。咁因為由於而家我已經上咗 NATO strap 咧，咁就好快就已經可以掹到個 strap 出嚟啦。咁跟住就到開 case back 啦。如果大家未用過開 case back 嘅 tool 咧，其實佢只係一個有3隻腳嘅爪嚟嘅啫。要用後面呢個滾輪啦，咁就碌到去啱你隻錶 case back 嘅 size， 咁之後就基本上咧都只係揾翻啱隻腳套落去。然之後咧就逆時針扭佢，
咁啊，講真唔好意思先啦，咁因為咧，其實都喺手機嘅攝錄底下，就係好難準確咁樣影到俾大家睇點樣開嘅。咁但係大家其實而家都應該睇到啦，其實已經鬆晒啦，可以用手嚟開噶啦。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即係有啲時間關係咧，我就決定咗直接用手嚟開嘅。我可以俾大家睇睇啦，呢個已經係一個 upgrade 咗嘅 movement 嚟嘅 NX36，就唔係原裝嘅 7S26。咁所以係本身已經有停秒同埋手動上呢個功能嘅。而嗰個窿咧，其實就好難就咁睇到嘅。我可以 close up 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就係呢一點，而家用個 Spring Bar 2篤住嘅呢一點，就係 release 個 crown 同埋個 stem 嘅嗰個掣啦。每日嘗試一路影俾大家睇之餘，亦都掹到佢出嚟啦。咁就唔好意思啦，咁因為實在太難一路錄住咧，而就到個角度影俾大家睇點樣掹佢出嚟啦。咁就所以咧，我就鏡頭後咧就已經掹咗佢出嚟啦。咁比較下新同舊嘅 crown 啦，咁喺我左手咧就係新嘅 crown 嚟嘅，而右手咧就啱啱掹出嚟嘅 crown 嚟。咁你見到佢哋 design 上咧，其實有啲分別嘅。咁我而家就試裝翻個 crown 上去啦。咁啊，大家睇到裝翻上去其實就唔算十分困難嘅，就咁篤翻落去就已經係啦。咁啊，等我戴翻手套試一試個功能先啦。嗱，上鏈係 OK 嘅，大家聽到係呢個 crown 係好明顯高質素少少啦。上鏈係非常之順嘅。咁為咗安全起見呢，我都會建議上翻個 case back 先至
再去試其他功能。由於咧上 case pack 呢個動作咧係涉及到隻錶嘅防水性嘅，所以咧寧願花多啲時間去揾清楚點樣閂先係閂得去冚咧，都好過求其閂咗佢就算數嘅。我建議就係閂到佢手指覺得 OK 實啦，咁先至再攞個 case pack removal tool 咧，再閂實佢。咁喺呢個時候都要抹一抹啦，用眼鏡布。始終都因為頭先太難擰嘅關係咧，我都係要除手套去做嘅。而家手指閂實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再用個 case pack removal tool 咧，就擰翻實佢啦。咁其實咧就已經大功告成㗎啦。循例試一試嗰個上鏈嘅功能啦，係咪真係 work 啦？上鏈係 work 嘅。咁校時間啦。而家係校日期嘅 position，咁所以冇停秒啦。咁再掹多一格，停秒啦。撳翻入去啦。隻錶係繼續行緊嘅。咁同埋你都留意到啦，呢個係一個OEM 嘅 crown 嚟嘅。咁佢係印咗精工嘅蛇形 signature 上去。咁都幾特別。咁最後一樣當然要試埋係咪可以擰翻上去個錶殼度啦。咁
咁都幾緊嘅，咁但係都領得到嘅。咁多謝大家收睇我呢條片啦。呢條片就介紹咗點樣將一個新嘅 crown 換上去你隻 SKX 上面。多謝。